係點解你哋一定要做結婚呢一樣嘢啊？佢哋可能分咗手之後咧，唔係真係全男式分手嘅。希望咧，即係咧做到係你周邊嘅朋友咧，都會係羨慕同埋妒忌你嘅。歡迎收睇男男女女加點情趣，我係 Alison 侯家明。 Hello， 我係 Kman 李嘉敏。喺我哋做啲基本嘅動作之前，不如先介紹咗我哋今集嘉賓啦。哇！即係而家咧，我係即係感染到嗰啲好 sweet 啊，好溫馨啊，即係 sweet 到流啊，好似已經聖誕節濃郁當中咁樣，情人節都過埋，咪係咯，好犀利啊！有我哋嘅 Simon。同埋 Steven， Hello， 大家好。嗱，我哋節目咧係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啦。而家嚟到健康好人生嘅呢個 YouTube channel 同大家見面啦。每一集咧都會揾一啲唔同嘅情趣話題嘅。除咗係講緊男女關係之外咧，今集就專係 focus 喺男男嘅關係啦。請到呢一對咁 sweet 嘅 couple 上嚟咧，有好多個問題想問啊。首先喺香港揾真愛咧係難嘅，喺香港揾男男嘅真愛係咪更加難咧？係啊，喺香港其實因為其實一般人嚟講咧，即係如果兩個男仔結婚，特別喺香港咧，其實相對地可能就啲人會覺得我哋之前聽過嘅就話，好似冇乜謂喎，即係其實兩個人一齊開心咪得咯。所以好多朋友咧都會好好奇問我哋，即係話點解你哋一定要做結婚呢一樣嘢啊？其實即係特別喺香港啦，即係相對地香港對於喺亞洲嚟講就真係對於我哋一啲即係應該有嘅 benefit 就會少啲啦。如果結咗婚嘅話，咁但係我哋都照去做呢樣嘢嘅，係啊，即係因為對於我哋嚟講係好似係我哋人生必經嘅階段咁樣咯，係啊。會唔會係因為我哋基本嘅一啲關係，男女嘅關係，佢哋會諗到結婚，跟住嗰步就係生仔。咁但係去到可能同性戀嘅關係當中，感覺上會唔會可以 casual 啲，唔使多咗呢一個包袱咧？雖然而家都可以有呢個 adoption 嘅 option，咁會唔會係因為呢一個原因令到大家覺得，拍拖咪得咯，唔使去到結婚啩？其實我覺得對好多譬如我哋嘅 member 啦，好多 member couple 嚟講，最好係唔會有咁多束縛。咁變咗，當我哋嘅，譬如話我哋兩個都係嘅，即係我哋嘅心，我哋好想俾對方一個咁樣嘅 commitment，咁就變咗我哋反而想做嗰樣嘢，而唔係為咗啲乜嘢。可能有啲人會為咗我將來想移民，或者我想保障翻對方，可能有啲life threatening 嘅 situation，可以做到啲決定。咁好多人會為咗呢一樣嘢而去結婚，而我哋就唔係，我哋想俾個 commitment 對方而去做。咁但係我相信有好多呢個 circle 嘅人都唔想要呢一種束縛喺自己嘅身上面咯，咁所以就大家就繼續好嚟好去，咁可以容易分開，咁所以佢哋就唔會選擇呢一條路咯。係，咁呢一種嘅 commitment 係你哋不嬲嘅愛情觀啦，定因為你哋揾到對方嘅時候先至有㗎？好得意㗎，其實我一路都想結婚嘅，即使係我覺得自己行呢條路唔容易啦。咁我記得嗰陣時，我自己擺喺心裏邊嘅嗰個諗法就係，我要揾個拍拖對象係一定要同我結婚嘅。咁所以我哋第一日識或者我同你拍拖之前咧，我都一定會問呢個問題，就係你會唔會考慮結婚嘅？會唔會嚇走好多人咧？咁嚇走佢咪真係唔啱我咯？啱，呢個係好好嘅一個判斷。係啊，因為我覺得結婚係我要做一樣嘢咯。咁所以我就一定會問咗我另外即一個拍拖之前就會問清楚咯，係啊。咁如果唔會嘅話，我就真係唔會考慮。咦？咁即係 Simon 冇俾佢嚇親啦？係咯。咁你當時點樣？我好淡定嘅，因為我自己嘅心裏面都係嘅，即係我好想要，但係我有冇佢咁 firm，即係嗰個人呢個 moment 唔結婚，我就唔同佢一齊咧。我又未必，但係我知道我心裏我係想最終有呢一個位嘅。咁變咗佢問嘅時候就very good，咁可以試下啦。咁由你哋由拍拖去到真係覺得啱啦，係啦，我哋做呢一件事，我哋去結婚啦，大概個過程有幾耐到咧？我俾你睇啦。係考試嚟嘅喎，危險位啊，危險位。大概其實大概啦，其實我諗係3年到啦，3年開始有呢個計劃嘅。咁就我哋係5年到結婚啦，係啦，咁過關係啦，因為真係要去到結婚，其實真係要睇得清楚嘅，因為用一段時間去睇。因為我哋圈子咧，其實都會有好多本身
即係會好容易來來回回去啊，即係個關係唔容易係 keep 到一個長久嘅，係啦。我都聽聞有好多咧喺我自己認識嘅 members 咧，佢哋可能分咗手之後咧，唔係真係斷纜式分手嘅，係可能會經常都會撞翻，因為實在個圈好細。咁所以喺點樣如何面對啲 exes 啊、啲舊情人啊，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咁再加上去到結婚呢一步。要結婚唔係淨係再係兩個人嘅事咯喎，係講緊兩個家庭嘅融合喎，呢一關難唔難呢？反而對我哋嚟講，我覺得我哋比較幸運嘅係我哋兩邊嘅 family 都好接受嘅。咁首先我哋對方都同自己屋企 come out 咗啦。咁譬如話我哋結婚之前，我會同佢屋企食飯啊，佢又會嚟我屋企同我哋屋企人食飯。咁所以結婚嗰件事係全部都好 supportive 嘅。係啦，咁我哋好幸運咯喺呢一方面就係不嬲佢哋都知道啊，定係其實喺結婚之前先至預先有個計劃，我哋應該 come out 咗先咁樣㗎。我屋企好早已經知㗎啦，即係我可能第一二次拍拖，佢已經即係我已經話咗俾佢哋知。你如果講話我哋其實我哋差唔多拍咗拖穩定咗啲，其實我已經帶咗俾屋企人見，即係佢都會參與屋企活動啊。即係過年啊、聖誕啊，都會一齊玩啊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佢即係一早已經接納咗咁樣㗎啦。好理想。差唔多啦，我個故事都係啦。我廿幾歲，我屋企就知道就係啦，所以一路到去到而家都係好 supportive 嘅。其實好難得㗎，即係始終喺華人嘅社會咧，唔係個個都有咁幸運嘅一個 come out 故事。即係始終對於屋企人點樣去交代，好多時我聽到好多朋友都係話最尾先至話俾爹哋媽咪知，因為佢哋係最難嗰關。你哋聽翻嚟嘅咧，或者會唔會有啲例子係你哋覺得啊，原來佢哋好大個障礙，或者會唔會有用你哋嘅過往嘅經歷去到鼓勵翻佢哋點樣同翻屋企人溝通呢件事咧？我講真，我會覺得唔一定，我唔一定要 come out 嘅，即係唔一定要同屋企人，尤其是爹哋媽咪去講嘅。如果你覺得佢哋未必會接受，因為我都有聽過一啲其實講咗之後個 feedback 唔係咁好啦，即係令到佢之後可能喺屋企裏邊都會係唔開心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有冇方法可以令到即係同屋企嘅人去講咧？其實我嗰陣時咧都係未開始咁同阿爸阿媽講先嘅，咁我就會同我家姐講先咯。咁啊，因為屋企人你同家姐講咗之後咧，咁佢又會幫你去做一啲嘢，有個 backup，同埋有個支持者。係啦，或者佢會有陣時同爹哋媽咪即係滲下少少啊，好過我自己直接講啊嘛。係啦，咁你當然要再俾一啲時間去，可能你過多一陣子，咁佢哋可能已經知道有個準備，你先再講會好啲。係啊，我最近都有睇過一個咧，我自己覺得好入心嘅一條網上面嘅片啦，就係有個爸爸，佢話假設有一日如果我仔帶咗一個男朋友翻嚟嘅時候，我希望我係走去入廚房整個三文治俾佢食，然之後我會問你哋係點識㗎，而唔係話點解你會係基嘅。因為我希望到其時呢件事已經係 normalize 咗，已經係我等於你帶一個男朋友翻嚟，同埋帶一個女朋友翻嚟，我問你嘅嘢係一樣，我對佢嘅對待亦都係一樣。呢個都係我哋希望向住嘅發展嚟嘅。係啊，同埋我都想問下咧，即係你哋即係決定結婚啦。咁嗱，其實我覺得即係兩個人啦嚇個關係拍拖咧，同埋結婚咧，就好唔同嘅，即係日日對口對面咧又好唔同嘅。咁嗱，我咧就睇過你哋咧嘅即係結婚咧嘅嗰個片啦。哇，有一句我覺得不能淨係我知道，係哇，Simon講咗一句嘅，就係咧話呢一句咧就我諗，即係我哋女士咧聽到咧就哇好羨慕啊！佢係咩咧？就係話我會盡我嘅所能去照顧你。希望咧，即係咧做到係你周邊嘅朋友咧，都會係羨慕同埋妒忌你嘅。哇！呢個係好大嘅 commitment。咁嗱，呢個係結婚第一日啦。咁我想問啦，而家結咗婚差唔多1年啦。佢達唔達標先？個承諾咧係咪即係達到呢個 commitment 嗰個嘅宣言先？佢未結婚已經好達標喎。係咪啊？係啊。喂，咁但係我想問下，真係婚姻生活又係點咧？即係同大家戀愛啊、拍拖啊，即係都係有啲唔同啦，咁樣樣嚇。咁你哋嘅婚姻生活又係點樣樣啊？我哋嘅婚姻生活同拍拖嘅生活差唔多，冇乜差別。係啊，都係咁唔爭好 sweet 遠，嘅。係啊，都係差唔多。可能拍拖嘅時候可能
會多少少，可能會多啲出街啦。而家可能結咗婚就多啲喺屋企，咁但係都要嗰啲 sweet 嘅嘢或者關心對方啊，啲surprise 啊嗰啲嘢都要 keep 住咯。如果唔係個關係會好快會好 stale。嗱，係時候攞秘笈啦，大家。係始終我哋講咗一啲情趣啦，我哋關係點樣可以做得好咧？真係要帶翻啲智慧落袋先得。點樣可以保鮮嘅咧？其實我覺得最重要係做翻自己，即係其實係點解我哋有好多朋友會問我哋可能點樣去維持關係？其實係有方法嘅，但係有方法之前嘅嗰個價值觀，大家價值觀要一樣咯。我哋有陣時我哋講笑咁講啦，我哋嘅關係其實我同佢性格好唔一樣㗎，我哋中意嘅嘢唔一樣嘅。咁我哋形容就係佢係南極，我係北極。我個價值觀就係大家都係凍嘅地方，但係就大家相差好遠咯。咁我覺得係令到我哋，因為我俾到新鮮感就係因為我嘅性格啊嘛。咁我就會即係有陣時譬如擺啲嘢喺枕頭底啊，即係 surprise 佢啊，一啲好少嘅嘢啊，係啊。譬如有陣時都試過，即係佢明明翻到屋企啦，咁我就喺屋企嘅。咁我咧上次試過整蠱佢就係，即係我匿埋咗一個地方啦，跟住佢就會覺得點解我唔喺度啊？明明我喺度啊！咁跟住我就係唔知喺位邊度跳出嚟嚇佢啊！好有童心啊！呢啲好窩心啊！即係其實係突然之間諗到嘅嘢嚟，即係我覺得一啲小情趣啊，整蠱佢啊，咁大家笑下，其實就即係時間就好容易過。係，因為我聽到嘅嗱，雖然佢哋啱啱係結婚即係唔夠1年咧，但係其實個關係都係5年，即係5年去到仲係咁 sweet 咧。嗱，因為我而家嘅角度咧就係望住 Stephen，我係每次見到阿 Stephen 望住 Simon 嗰種愛意咧，我即係咧 feel 到係嘛？feel 到滲晒過嚟啦！我睇倒轉啦，我就望住，我就望住 Simon Sir 咧，睇住 Stephen 點樣答嘅時候咧，又係完全 approve 嘅眼神啦，完全同意啦，係佢真係咁做嘅咁樣咯。咁但係其實佢互相製造驚喜咧，都識咗咁耐啦，都一齊好熟對方噶啦。點樣仲可以揾到啲 surprise 位咧？其實真係要好用心去留意對方一啲唔同嘅，或者一啲去記住一啲可能其實佢中意，可能呢一樣嘢好似好耐冇出現過咯喎。係啦，咁就要做多啲呢一啲嘢咯，係靠日常嘅觀察咯，或者一啲完全佢冇想象嘅一啲 totally out of the ordinary 嘅嘢。咁呢一啲我都覺得係俾到少少新鮮感出嚟嘅，其實。你哋日日都有咁多小驚喜啦，可唔可以講最令到你難忘嘅一次，對方為你做咗啲咩咧？其實好似我哋都唔係好將嗰種小驚喜變好似一件好大件事，一定要密去發生嘅。即係我哋都係好隨意，即係每一樣嘢都會諗對方咯。譬如我去買嘢食啊，我買啲日用品啊，都會諗咗屋企，已經變成一個屋企去經營咯。咁呢一樣嘢係令到我哋都會覺得好安全。大家一齊去住啊，去繼續生活落去咯，係啊。又或者我知道 Kman 都有同我講過咧，當然係我哋開鏡之前啦，嘉賓未到之前啦，佢同我講咧 Simon 覆我嗰啲 message 咧真係好 sweet 㗎。係啊，點解 sweet 咧？係乜嘢都係好啊！我會同阿 Stephen 去溝通。好啊！我問下 Stephen 先。我 forward 俾 Stephen 睇下我哋啲片先。我會 forward 俾 Stephen 睇嘅咁樣樣。真係咧3句咧就不離 Stephen 喎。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我係好 feel 到你係好自然流露嘅。即係你個人係個心裏邊同埋個腦裏邊一定有嗰個人，你先會係咁自然地去講呢一樣嘢嘅。咁樣係啊，應該嗱，你哋咁愛對方啦，又應該係長相廝守㗎啦。咁樣講下你最欣賞對方係邊一樣嘢啊？最欣賞我講嘅先好。我最欣賞係佢真係好細心，好無一啲寫嗰個無微不至，無微不至嘅照顧啦，同埋佢脾氣真係冇乜嘅。係啊，我覺得大家相處有陣時我覺得特別舒服咧，就係我當我係脾氣大啲嗰個咁講啦，即係可能有啲朋友仔都會啦，其中一邊朋友個脾氣大啲，咁佢咧就係會，譬如有陣時我都會嬲唔落佢嘅，即係有陣時嘅意思，即係話即係佢本身冇咗脾氣咧，即係佢又唔會有啲好大嘅反擊嚟咁樣咧，咁跟住我就會
同佢溝通好舒服咯，即係大家我覺得溝通，我哋有咩都會拎出嚟講解決咗先㗎。聊交嗌都要兩個人肯係嗌咯先得聊得起。係 Simon 咧，係啦，我欣賞佢諗嘢諗到好深入，同埋佢嘅分析能力好強。咁變咗屋企有佢係好，因為好多時買嘢咧就要佢做呢個 analysis。我真係唔可以做呢一樣嘢，即係佢可以上網睇揾到好清楚，跟住先至去 make the decision。咁我就唔適宜做呢一啲嘢嘅，咁我呢一啲嘢就全部交晒俾佢啦。工作崗位嘅分配已經係非常之清楚，係非常之好。其實咧都有好多更加多嘅問題咧，想請教下 Simon 同埋 Stephen 呢一對咁 sweet 嘅 couple 啦。由你哋本身點樣去認識，甚至乎你哋圈內入邊咧有啲唔同嘅一啲睇法啊，都可以咧趁住我哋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呢個節目咧，下一集再傾好唔好？好啊，好啊，咁啊記住咯噃，有啲咩問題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啦，email 俾我哋都得。最緊要係 subscribe 嚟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咁我哋下個星期四再見啦，拜拜，拜拜。喂，睇完片唔好走住啊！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陪大家追求健康，享受精彩人生。